又係我 A.W. 黃永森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啦。今集咧就想講下中年好聲音3啊。今日咧就講咗7強佢哋嘅必殺歌嘅歌單啊。哇！一睇個歌單，有啲人就真係自殺式攻擊喎。咁啊，有啲人咧就穩穩陣陣嘅。咁啊，到底啊佢哋啲歌到底揀啲乜嘢呢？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噶啦。咁我又講下我對呢扎歌嘅觀感啊。嗱，今日咧就收到有啲朋友喺我啲片度咧就留個 message 就話等我啊星期日嘅直播嘅。咁啊真係 so sorry， 可能你哋真係有啲朋友未睇到啊，尋晚條片未 update 到啊。嗱，就之前咧收到無線嘅電話就話咧佢哋唔夠飛，所以咧就我冇得入去做直播噶。係啦，咁啊突然間收到呢個消息啦，咁啊所以咧今次嘅聯合直播就將會取消嘅，取而代之咧我會星期一開直播，咁啊講下中年好聲音之餘咧，亦都會唱下歌仔嘅，亦都邀請到有啲網紅嘉賓過嚟同我一齊唱歌吹水嘅噃。咁開始節目之前，大家記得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 ，like 呢條片啦，仲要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噶。嗱，我喺今年之內希望盡快能夠達到1萬嘅訂閱者大關嘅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訂閱係免費嘅。撳一個訂閱掣就 OK 噶啦，多謝你哋先啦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呢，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頻道嘅發展呢，希望大家用 Super Chat 咧，又或者畫面左下角嘅 Pay Me 曲都可以贊助下呢個節目噶。嗱，今日就見到啦，官方就出咗一份呢嗰個必殺歌嘅歌單啦。咁啊，再睇，我話咁得意嘅呢個歌單。嗱，咁啊，黃渤咧就唱 If I Ain't Got You 啦，咁啊 Alicia 噶啦，咁另外張雨晨嘅 One Moment in Time 就 Whitney Houston 嘅，劉洋咧就唱輸了你贏了世界又如何啊，林志賢嘅歌曲。嗱，呢幾首咧頭嗰幾首都係難度高嘅歌曲嚟嘅，而陳子瑩咧就唱小天使，小天使咧就係Joey 嘅歌曲啦，咁啊另外李金海就為你我受冷風吹，咁啊呢隻咧就係林憶蓮嘅歌曲嚟噶。嗱，而趙俊成咧就唱我呢隻歌都上一屆都有人唱過嘅，呢隻就係張國榮嘅歌曲啦。另外詹士丁丁咧就唱海闊天空。嗱，大家會見到呢個 list 咧，會唔會有啲玄機呢？係啦，有部分歌曲咧就真係自殺式歌曲嚟嘅，非常之難唱嘅。咁啊，有啲參賽者咧就揀一啲冇咁難唱嘅歌，例如邊啲呢？例如陳子瑩揀小天使啦，係啦，詹士丁丁就唱海闊天空啦。呢啲唔算係好難度高嘅歌曲啦，但係咧就應該會比較多人識，認受性比較多嘅。咁但係咧有兩個唔止有3個人咧唱咧就係非常之難度高嘅歌曲嚟嘅。嗱，包括咧就黃渤If I Ain't Got You。嗱，Alicia Keys 咧呢隻歌咧佢非常之難度高，點解咧？佢個 verse 可以去到好低啦，係啦，佢個 chorus 嗰啲位咧就可以去到好高啦，同埋咧佢個演繹上咧佢會好個 groove 係啦，個 groove 係好重要嘅。另外一樣嘢咧，佢會加少少 compression 喺啲聲線嗰度嘅，所以你會聽到咧唔係一個咁純淨嘅聲音，而係有啲帶少少粗獷。呢隻就真係純正嘅比賽歌啦，而黃渤今次揀呢隻歌呢，我相信佢一定唱得到嘅。嗱，不過呢，咁大型嘅比賽啦，咁有少少心理壓力啦。咁佢到陣時 hold 唔 hold 到隻歌唱到咁 perfect 呢？嗱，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。你越難度高挑戰係嘅，雖然話你可以攞得好高分，但係亦都要 hold 得你個 performance 要真係好好啦。如果呢隻歌你 keep 到個 mood，keep 到個 groove， 然之後冇重大失誤呢，理論上應該牽動到台下嘅評判同埋呢一眾嘅觀眾嘅心嘅。另外一位自殺式攻擊嘅呢，就係張雨晨唱嘅係 One Moment in Time， 係 Whitney Houston 嘅歌曲。咁當然啦，張雨晨呢個音樂才子就一定將隻歌 twist 到啱佢嘅 style， 啱佢嘅音域去唱啦。不過呢隻歌呢，
都真係非常之難唱，啲高音位又係高到呢。嗱，之前呢，除咗 Whitney Houston 之外呢，另外有個Jared Joling 呢，都曾經翻唱過呢隻歌，男歌手翻唱呢隻歌，哇！嗰啲高音位喺嗰啲 chorus 嗰啲高音位呢，高到呢，真係同海豚音王子嗰啲呢都可以有得揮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張雨晨今次呢一單都係搏命之作嚟嘅。嗱，呢隻歌呢，其實林志賢係啦，佢啲高音有幾勁，相信如果有聽開歌嘅朋友都知㗎啦。亦都呢隻歌嘅最巧妙之處呢，又係個低呢去到好低啦，中段開始部署有啲爆位啦，然之後到 chorus 最高潮嘅位就係輸了你嗰扎，然之後就開始飆高音上去㗎啦。咁除咗林志賢唱過呢，咁JJ 都唱過，咁呢兩位呢個殿堂級嘅歌手都唱過呢啲咁勁嘅歌呢。咁大家知道呢個難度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嗱，正因為隻歌係咁難唱呢，可能佢會唔會較低個 key 嚟唱？嗱，呢樣嘢我就唔清楚啦。只不過一樣嘢，劉洋喺呢近幾次嘅比賽呢，好多時都會俾我捉到有呢個瑕疵嘅。例如啲咩？例如把聲 crack 咗啦，爆得滯，然之後又或者係啦，佢啲高音有問題啦。咁好啦，如果佢當時比賽出現呢啲問題，評判又會唔會好似之前咁照俾高分佢呢？嗱，呢樣嘢就真係唔係咁清楚啦。不過希望佢嘅演出順利啦。再落嚟呢，其實就係講緊有啲歌呢，唔係非常之高難度嘅，係啦，有兩隻。一呢就係李金海嘅為你我受冷風吹，呢隻係林憶蓮嘅歌曲。嗱，不過呢，李金海揀呢隻歌呢係有原因嘅，因為我睇翻呢國內呢，胡彥斌其實曾經呢都唱過呢隻歌嘅。呢隻歌呢又係present 咧好多嘅古仔出嚟，係啦，好深情嘅故事。咁呢隻歌咧個 verse 嗰啲位咧，其實就適合晒李金海咧去講古仔啦，係啦，佢講古仔嘅能力嘅 storytelling 係非常之高嘅，所以佢揀呢隻歌咧係適合佢嘅。咁亦都係有啲假聲嘅 falsetto 嗰啲位啦，咁亦都係要考一考佢個真假音嘅轉換啦。咁睇下佢呢方面除咗講古仔之外，佢嘅踢 lead 到底 stable 唔 stable 咧？因為佢嘅真假音轉換咧都幾頻繁嘅喺個 chorus 嘅位度，咁所以呢隻歌咧都係有啲難度嘅。嗱，下一隻歌咧都有些少難度啦，亦都唔係好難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個高音位爆到咧，其實咧已經 OK 嘅啦。呢隻歌咧就係趙俊成嘅《我》係啦，呢隻張國榮嘅歌曲。嗱，我相信我唔知佢今次趙俊成呢個版本係唱國語定抑或唱廣東話啦。呢隻歌咧曾經喺我哋中年好聲音2咧曾經有人唱過嘅，邊個咧？我是劉可，我是劉可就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劉可唱。佢一唱嗰時咧，點解咁熟口面嘅？我是劉可，即係嗰時我哋聽完佢之後咧，就有呢個我是劉可呢句歌詞出現咗。但呢隻歌其實係咪好高難度呢？又唔算嘅，只不過係你喺個高音位呢，喺嗰啲 chorus 嘅高音位呢，你嗰啲長音啲高音到底穩唔穩定啦？而且你個 projection 做得好唔好啦？啲高音係啦，因為你個 projection 如果做得唔好呢，咁就人哋嗰啲觀眾呢就收唔到你啲 message 噶啦，係啦，你 project 唔到出嚟啊嘛，咁你變咗你收埋嗰陣時呢，咁就好大鑊嘅。咁劉可當陣時有少少哭腔啦，再加埋有少少美聲嘅唱法呢，咁佢爆出嚟呢，其實當陣時呢都幾多人讚佢呢隻歌嘅。嗱，趙俊成今次呢，佢就揀咗呢隻歌啦，上一次呢，佢就揀咗難度都幾高嘅歌嚟挑戰啦。今集呢，佢就反而揀咗一隻冇咁難度高嘅歌呢去做必殺歌喎。你到底佢有啲咩戰略呢？嗱，呢樣嘢呢，就真係到時睇現場嘅表現先知啦。咁再落嚟呢，真係占士丁丁海闊天空。咁我相信難度都唔高嘅呢隻歌。如果對佢嚟講我覺得
最難嘅歌係記歌詞啫，係啦，因為都係廣東歌啊。即係我唔知阿占士丁丁咧點解近呢排咧都唱一啲廣東歌，係啦。劉洋嗱，你睇翻佢輸了你贏了世界又如何，係咩啊？國語歌咯，係啦。李金海為你我受冷風吹係咩歌？國語歌咯。咁點解占士丁丁唔唱翻英文歌呢？咁啊，黃渤、張雨晨都唱英文歌啦。咁啊，真係占士丁丁，我唔知佢點解特登啊要揾啲難度去挑戰。不過我相信佢應該會得嘅。陳子瑩呢，我覺得今次揀小天使呢，應該係比較保守嘅。咁啊，小天使係容祖兒嘅作品啦。咁呢隻歌呢，對佢嚟講，或者對一部分嘅歌手嚟講啦，唔算難度高嘅呢啲歌，係啦。不過個情感要真係唱得好咯。但係大家睇翻啦，前面有一班搏命組嘅朋友係啦，自殺式攻擊嘅，攞啲最高難度嘅歌出嚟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揀隻冇咁高難度嘅歌，你覺得啲評判會點睇呢？嗱，咁之前嗰一兩集大家都見到啦。如果你揾啲冇咁高難度嘅歌，咁除非佢特登俾高分你嘅啫。但係去到今場呢個咁決勝嘅局面啊，你4個一定勾走噶啦，最嬲尾嗰3個先至有得再玩嘅比賽嘅。嗱，咁可能有啲人就選擇，橫掂可能我估計啦嚇，我估計可能都入唔到噶啦，最嬲尾嗰幾個。不如揀隻穩陣少少嘅，自己 handle 到嘅歌，唔好衰收尾啦。即係可能會有啲人會咁嘅，但係有啲人呢，就可能就諗啦，咦，橫掂最後一場啦，搏盡無悔啦，係咪？咁雖然呢個世界兩個極端嘅人都會有嘅。好啦，講完佢哋啲歌之後呢，又分享下我近排對於呢個飯圈即係粉絲圈嘅所見所聞啦。近排我成日都有同其他嘅粉絲互動交流啦，成日都發現到有一句佢哋成日都講嘅，飯隨偶像啊，即係呢，有啲乜嘢嘅偶像就有啲乜嘢嘅粉絲，係啦。咁我又觀察有陣時又係嘅喎，某啲人嘅粉絲佢哋會比較內斂啲嘅，因為某啲偶像係比較內斂嘅。有某些咧就比較激進啲嘅，因為咧我偶像咧就比較激進嘅。咁好啦，咁我睇翻近排咧喺我哋留言區嘅 message 咧，有某部分歌手有陣時咧即係我哋俾評論嗰陣時，我哋都係講真實説話噶嘛，係啦，我哋又唔需要偏幫，亦都唔需要踩低任何一個人，應讚就得讚，應彈就得彈，係咪先？咁你冇理由你唱得真係爭少少嘅，咁我哋要特登話，哇！你真係好啊咁樣，即係我無需要咁樣去收買你哋啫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有陣時見到有啲人呢，留啲 message 呢，批評某啲歌手參賽者嗰陣時呢，佢哋就會出嚟攻擊，係啦。我唔止喺我個YouTube 個 message 嗰度有啦，其他人嗰啲都會有嘅。咁好簡單啦，有陣時你會唔會覺得我哋會特登去誣衊你嘅偶像先？大家可以諗下，如果你話啲評判，因為即係你成日聽個節目，即係話呢啲龍門魚又左又右嘅咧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啲 third party 嘅係啦 third party 嘅評論員，我哋有冇需要去咁樣做咧？冇需要啊，係咪先？我亦都冇需要踩你，係咪啊？你唱得好嘅，我咪讚你咯。我亦都唔係冇讚你哋嘅偶像啊，你哋偶像嘅時候，我覺得感情好好，唱得好好，合作都好好，我哋都會講。但係有啲我見到喺個 comment 欄嗰度係啦，咁我哋有陣時都會批評某一啲參賽者佢哋有啲乜嘢缺點啊，有啲乜嘢做得唔好啊咁樣。嗱，咁佢哋又出嚟啦，就話。你都唔識英文嘅，你話佢冇感情啊，唔識英文歌嘅你哋，又或者咧佢話咁都冇感情，係嘛？咁亦都會有啲就話你歧視呢個人，係啦，喐啲就話歧視呢個人。
嗱，有冇諗過一樣嘢呢？啲粉絲們呢，雖然真係好為佢哋嘅偶像啊，真係出一分力，真係去維護佢哋嘅偶像啊，但係有一個問題發生嘅。其實喺其他嘅偶像都會發生一樣嘢，啲人成日講呢，就係飯隨偶像，係啦，即係咧頭先我即係所講啦，有啲乜嘢嘅偶像，佢哋嘅特性係點樣，性格係點樣，就會出現到一班乜嘢嘅粉絲，係啦，啲人就會咁睇嘅，好老實。即係話呢，如果你個偶像做得好，但係你啲 fans 個行為做得唔好呢，都會影響到你哋嘅偶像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你哋喺講一樣嘢嘅時候，或者做一樣嘢嘅時候，諗下會唔會影響到你哋嘅偶像啊，俾外界嘅觀感呢？呢樣嘢其實係非常之重要。有陣時咧，好多公關災難呢，就係咁樣走出嚟嘅，係啦。例如有啲人揾咗啲 YouTuber 去做啊，突然間又話唔俾佢出啊，咁呢啲即係會唔會係一啲公關災難呢？係啦，咁啊，亦都嗰個 YouTuber 好人啦，咁啊唔去追究啦，因為你知出到嚟去採訪你或者各方面嘅嘢，都係時間心血嚟噶嘛，係啦。咁你一個就話你唔出得啊，點咁會唔會係都係有個即係公關災難出現咗呢？係啦，咁有啲人唔出聲啫，唔代表冇人知噶嘛。有時啲嘢係咪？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哋嘅行為如果你做得啲太激進嘅，或者係詆毀人哋嘅，咁我唔講係邊個嘅fans 咧，因為都唔止一班嘅，係啦。咁你會諗下，哇！呢個 rubbish 乜，喂，大佬，你即係雖然你可能唔認同某位歌手、某位參賽者，你唔好公開話佢垃圾咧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都唔會咁樣去話你哋嘅偶像，哇！你哋偶像垃圾唔得，我哋都唔會咁樣，我哋都唔會用咁粗鄙或者咁詆毀性嘅措辭去講嘢噶嘛。咁我唔排除有部分嘅某人嘅黑粉啊，咁扮某啲 fans 去搞亂檔啊，散佈啲不實嘅消息啊，嗰啲 message 啊咁樣啦，我唔排除呢樣有可能性嘅，係啦，都會有機會嘅，因為你知啦，而家好多時有啲偶像太過紅嗰陣時，對家又唔係咁呢個中意佢，咁佢哋有可能發動揾第二啲人扮係佢 fans 出嚟搞震，都會有機會嘅。咁所以嗱，我覺得呢，某程度上呢，如果你哋要維護你哋嘅偶像呢，係啦，喺出邊嘅言行啊，各方面嘅嘢呢，真係要為你哋嘅偶像着想，係啦。因為點解呢？如果人哋感覺到見到咁多，哇！原來你啲 fans 係咁樣噶，係啦，咁你覺得嗰個人會見到有啲乜嘢感覺呢？呢樣嘢係好重要嘅，所以我希望各位，如果你哋維護緊你哋嘅偶像的話呢，你哋在外嘅言行都要去審慎嘅，因為如果一個不留神呢，分分鐘反而變咗愛你變成害你啊！係啦，愛佢變成害佢嗱，所以大家呢都要引此為鑑嘅。節目嚟到呢度，最後呢都要向大家再講一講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，因為我嘅 channel 好需要人哋支持同鼓勵嘅。嗱，你哋多多 subscribe， 我就盡快到1萬，又完成咗我第2個心願噶啦。仲有大家可以 like 呢條片啦，如果呢條片啱睇嘅話 ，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另外一樣嘢，記得着埋個小鈴鐺，當佢新片嗰時即刻通知大家啦。仲有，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頻道嘅發展，可以睇下呢個 PayMe Code 喺呢個熒幕嘅左下角啊，大家可以 scan 咗佢，贊助下我。今集就講住咁多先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